個下邊嗰兩個俾正負。有時呢個咁呢，開咗閂唔到呢，都唔得㗎，閂唔冚啊都唔得㗎。嗱，佢可能呢頭先棘住啫，而家咁呢，試多幾次呢，佢就得，都唔係啊，唔係下下回得返。棘住咗添直頭，呢啲咧唔用得噶啦。每次洗完呢支丫佬咧，都要試下個蛙佬開唔開。呢度針窿咧有5個針窿，上邊2個，下邊3個。上面嗰2個咧俾正負佢，一正一負12伏，咁佢就開噶啦。如果調轉咗咧，就反翻轉負正就得噶啦，咁唔會有壞嘅。呢個電索嚟嘅啫。好似而家咁。俾正負佢，跟住個蛙佬咧就會開。好似呢個咁咧，因為積死咗，洗完都積死咗，開唔翻咧，咁就廢噶啦，咁就要換噶啦。好似呢個咁咧就啱啱相反，佢就開咗閂唔翻，咁咧就係又係廢噶啦，要抌噶啦。咁咧開咗長開咧，就會啲死氣咧走去啲生氣度咧，不斷循環咧就會好高溫嘅。跟住而家咧就試個箍乸啦，個箍乸咧都會穿嘅，好似呢個咁咧就喺個風琴位嗰度漏水，咁亦都會其實裡面嗰個牛柏葉咧都會穿嘅，所以都要谷水入去試下裡面會唔會漏水出嚟嘅。咁咧如果發現架車有啲水走咗唔知去邊咧，咁多數都係個 EGR 路，咁可以咧拆咗個 intercooler 喉咧，隻車咧就會睇到啲水係咁噴出嚟嘅。咁就要換嗰個 EGR cooler。另外 EGR 尾咧，呢2粒螺絲咧就經常都斷嘅，一積死咧就要用風煤咧燒翻去，先至可以擰到出嚟嘅。應該係螺絲頭咧塌咗啊，咁轉到，但係始終個頭出唔到嚟，咁就要燒紅嗰個頭嚟擰啊。幾經辛苦，終於都擰到出嚟啦。配翻條同樣嘅絲桿。但係好似擰唔入噃，揼一揼下先。揼完下都好似唔係好順，用2粒絲母擰翻落去，跟住就可以插翻粒絲母出嚟啦。咁而家咧做緊呢步咧，因為個蛙佬咧就塞咗開咗啊，閂唔翻。咁就要換新，咁通常一換咧就連埋箍乸一齊換噶，2件一齊換噶啦，好過下一次咧又唔知幾時咧又到個箍乸穿又再換多次。
呢一集咁快又完啦，又到下一集啦，拜拜。